歡迎大家嚟到東分西藏。我啱啱先留意到咧，點解你哋兩支咪係坐喺度，我支咪係夾喺度嘅？喂，因為一早買咗呢嚿嘢嘛。哦，OK，所以呢個係第一個買嘅。喂，係啊。咁啊，好啦，今日咧就啱啱咧，阿 JK 咧又講咗個笑話啦。咁啊，即係最近個市都跌到有少少一破一碌啦。呢個字應該都唔過分啦。咁啊，啱啱就話你三個咧着咗白色衫咧，係咪三白冇事個笑聲啦？咁啊，即係希望今晚個市可能都會回暖啲啦，好少少啦。嗱，咁啊，今日咧即係好老實講啊，我哋開呢個 live 之前咧，其實大家都傾咗一陣偈啦。咁啊，即係都分享下大家對於個市點睇啦。咁其實大家咧對個市都冇乜睇法嘅，即係呢一刻。咁所以咧，今日咧可能就同大家咧去update 多少少啦，即係究竟琴晚發生咗啲咩事啦，係咪？可能最近嘅市嘅情況係點啊？或者即係可能嚟緊點樣去靜待一啲機會啊？可能我哋就會傾下偈，可能喺呢啲地方度多啲。咁啊，反而可能少啲，好似之前問嗰啲，喂，而家要入市啊，點搞啊？因為而家咧，我諗好似阿 TK 咧，平時都成日講啊。唔好咧，係呢啲風高浪急嘅時候咧，去測試自己嗰個嘅滑浪嘅能力啊！即係你都唔知邊個浪冚埋嚟，可能一冚你就淹沒咗喺啲水裏邊嘅，係咪？咁所以咧，即係首先就有冇咩想講先？而家你哋好等唔住要講嘅。有咩等唔住講？咁啊，冇咪講翻，即係講下新聞啦。即係點解尋晚咁重要咧？就因為之前喺唔同地方都講咗，尋日係特朗普去審判成個地球嘅一個日子嘛。你見到呢張卡紙，呢張紙咧，我諗起少少啦，似係去旅行咧，見到嗰啲匯率嗰啲啊，要唱錢嗰啲啊。咁啊，就係即係個宣布加幾多關稅嘅日子啦。咁當然個結果咧係出乎市場預料嘅，都係好即係好高啦。咁簡單講下咧，就係其實之前可能普遍市場預期嗰個關稅咧，即係上限都係2成啊嘛。咁當然尋晚嘅結果係遠遠唔止呢個水平啦。咁例如去到中國嘅關稅咧，即係計埋之前嘅已經收咗嗰啲咧，咁啊去到50幾%。咁啊〜你見到呢個新聞都好多啦，係咪？即係美國會收幾多俾即係中國收幾多啦，係嘛？越南啊、台灣啊，咁啊普遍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高嘅數字嚟嘅。咁啊，亦都係即係有啲分析都話咧，係二次世界大戰以嚟呢一個比較誇張嘅水平啦。所以點解本身咁緊要咧？即係我都睇錯晒啦，因為我本身雖然系統上面咧就本身都冇 up trend 噶啦，都係轉晒做down trend 啦，或者唔多股票即係轉勢啦，咁但係我本身都睇咧，第一就係4月份係一個本身統計上係一個幾好嘅月份啦，表現上咁亦都跌咗好多咧，覺得都應該會壞消息已經完全落地啦，消化晒啦，咁但係結果咧都係冇嘅，咁啊而家咧係咪跌好多咧？即係相比起之前個跌幅咧，又好似唔算太多，但係你話係咪少咧？又唔係少，咁基本上咧而家部署方面咧。如果淨係做股票啦嚟講咧，咁港股、美股都係比較難嘅一個階段。嗯。咁啊，尋日我都係有即係起身睇呢一個特朗普嘅直播啦。我哋咁專登教鬧鐘起身睇。係我教呢個3:45。哦。咁擾攘咗一輪之後，咁啊睇啦。咁啊，我覺得咧，其實係尋日其實可能又係講翻少少尋日少少啦，就係一開波嘅時候咧，阿特朗普即係俾 speech 嘅時候，其實一開波其實試過納指咧，盤後係試過升2%，因為嗰陣時就講咗係一個10%嘅基準關稅啦。因為呢個稅率其實都屬於一個市場預期一個低端，因為市場預期就係可能加10至15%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就好似頭先阿 Andrew 同埋阿 TK 所講啦，拎咗本呢一個對等關稅嘅對照表啊，佢用咗對照表出嚟咁啊。中國當然係毋庸置疑係排第一啦，咁啊34%啦。咁如此類推，咁啊，我覺得大家大新聞都講咁啊。其實對於一啲東南亞國家同埋日本、韓國、台灣，其實個影響都幾大，因為其實都加好多，同埋呢啲國家佢哋出口佔嗰個 GDP 嘅比率都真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啦。咁所以可能佢哋相對可能你話要同美國 bargain 嘅嗰個即係嗰個機會可能就會少啲啦。係啦，咁就我咁睇就琴日 Mad7 都係領跌嘅，因為其實 Mad7 就對於一個即係佢其實都係賺緊全球嘅錢噶嘛，即係例如一啲廣告啊、零售啊呢啲其實都係全球咁，同埋會唔會歐洲又會可能即係報復啦，即係會唔會 tax 嗰啲 Mad7，包括Amazon 啊、Meta 會唔會 tax 佢啲咁嘅稅咧咁樣樣，即係會有好多呢啲對於全球嘅增長同埋對於佢哋嘅稅收即係支出增加有啲好大嘅不確定性啦。
咁就我自己覺得第一就係、可以真係減少嘅交易先嘅，因為我覺得其實而家最大嗰個不確定性嘅就係其實其他國家會唔會報復啦，點樣報復啦？咁其他國家會唔會同美國傾啦？就係其實佢會借啲意會想同中國靠攏咧，因為其實中國上個禮拜都同日本、韓國都傾過偈嘅，即係類似有一個中日韓三邊嘅一個貿易會議，咁就希望可能會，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傾即係點樣去應付到美國啦。咁同埋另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呢一個我都睇過一啲嘅分析，呢一個應該都係自1930年以嚟一個最激進嘅關稅政策啦。嗰陣時嗰個總統就叫胡佛啦，係啦。咁其實嗰陣時美國面對嘅嗰個處境，我諗就比而家係 tough 啲嘅，因為1929年就係一個全球嘅經濟大蕭條，嗰陣時即係有一個經濟泡沫嘅爆破啦。咁所以其實美國政府咧就好需要去一啲嘅關稅去增加佢嘅收入啦。咁而家美國政府咁相對嚟講，咁當然就冇話1929年個經濟大蕭條咁犀利。咁但係我覺得而家面對緊嘅困境，其實點解特朗普會咁激進咧？其實大家都係同一個原因，就係美國政府冇錢。係啦，因為美國政府其實佢嗰個國債已經係去到，我冇記錯，好似係咪36萬億？係36萬億美金咁樣樣啦。咁如果當你個息率又已經係去到4點幾，其實即係講緊每年還息都還死佢啦。咁同埋即係越嚟越少嘅國家都開始去買個美債啦，因為個美債嗰個供給實在太多，你買啲美債其實就賺息就蝕價。咁啊，可能呢一個亦都未必係，即係我覺得關鍵就係可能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包括係關稅啦，包括係點解佢要喺嗰個政府度 cut 咁多嘅支出啦，其實都係一個關鍵，就係美國政府冇錢，咁所以佢可能就係IDA 就係用一個咁激進嘅方法去增加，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其實應該都唔係佢嘅最主要嘅重點嚟嘅，佢應該係希望真係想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因為其實你關稅增加咗嘅話，其實冇人會咁戇居咧，一樣嘢貴咗2、3成就走去買嘅。係啊，即係佢一定係會減少咗買所謂我哋以前香港成日講減少買啲來佬貨，買翻自己貨咯。咁啊，希望可以從而去刺激到一啲美國啲公司嘅收入增長啊，咁樣樣啦。咁但係呢一個我覺得係需要一個過程啦。咁同埋其他國家會點樣報復啦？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其實同特朗普去做生意有啲唔同咧，同其他其他公司做生意即係傾 deal，我個 bargaining power 勁過你，咁我就會有一個主動性啦。咁但係如果其他國家嘅話咧，咁其實佢都係要同佢自己國家嘅選民去交代。如果你太弱嘅話，其實你國家嘅選民都未必會投你噶嘛。即係呢一個係，我覺得呢個係同國家同埋同其他公司 deal 嘅其中一少少唔同咧，就係其他國家會唔會真係有一啲又係好似特朗普咁一啲嘅出人意料一啲嘅報復行動啊，或者一啲嘅所謂頭先我哋都講過嘅一個 adventurous 復仇者大聯盟，會唔會有機會咁樣出現咧？即係我而家睇最大誘因其實應該係一啲嘅東南亞國家同埋中國啦，因為其實佢哋雙邊嗰個經貿關係相對嚟講都係比較緊密嘅。咁我覺得就係咯，係有一個。即係其他國家點樣報復嘅呢個不確定性係，我覺得係好難去係咪要留底嘅呢一個喺呢一刻做呢一個咁嘅決定，好難做一個 conclusion 啊。嗱我咧即係我都試下從一啲即係周邊嘅或者我嘅知識上面嘅嘢去做一個分析啦。即係我諗眾所周知咧，你呢個眼神係好期待㗎。嗱即係眾所周知咧，即係特朗普都係一個好出色嘅一個商人啦，即係佢亦都係一個好出色嘅一個談判者咯。我諗呢樣嘢都係冇人反對啦。咁即係佢之前咧有啲人係會研究佢咧出書咧，係講佢啲談判嘅一啲技巧同埋 skill 嘅。我係冇睇過嘅。OK，你有睇過嘅？我有本書我借你睇可以。係啊，咁咧佢咧英文嚟。英文唔會借喎，談判的藝術咁樣。係啦，即係類似係呢啲啦。咁其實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因為我最近咧，即係都有上一啲談判嘅一啲課程，咁線上嗰啲啦。即係我都會理解咧，佢呢一刻做緊呢樣嘢。其實啲人咧成日都會覺得佢係做啲嘢好估唔到啊，或者成日出乎意料咧。其實呢啲咧都係關於咧一個談判嘅一啲技巧。因為佢咧點解會夠膽咧咁樣去我哋叫高開啦，係咪？即係佢嗰個關稅高開啦，即係先。姑勿論係咪後邊會唔會可能發生咩復仇者啊，或者可能啲東南亞嗰啲會聯合反佢啊？其實咧高開即係我都想講下高開有啲咩好處咧？即係高開咧，無論喺做生意又好啦，談判又好啦，其實高開嘅好處咧，其實係有好多好處。第一咧就係可能真係有天跌落嚟嘅餡餅，即係可能啲人聯合唔到反佢咧，其實啲人可能真係會俾30幾40% 關稅嘅，即係有咁嘅機會啦，係咪？第二咧就係咧，假設啦。如果嗰30-40%咧真係可能大家即係work 唔到啦，係咪？咁其實佢都仲會有個空間咧，
係可以同啲國家再慢慢去傾翻落去。係所以咧，其實佢出即係呢一個招式啦，或者佢用呢個方法咧，其實係即一定係必然會發生嘅一件事，因為佢必須要咁樣去告開，先會能夠有個空間同啲人再慢慢去 bargain 啊，慢慢傾。應該所以咧，我都有一個直覺咧，即係呢個直覺嚟嘅就係、其實呢個關稅咧，其實拎出嚟咧，我諗應該未必或者呢一刻係最落實嗰樣嘢，即係可能嚟緊仲會有一個過程係會再同中國傾啊，再同其他國家傾啊，可能有啲比較高啲嗰啲，慢慢可能都會因為呢一樣嘢慢慢傾翻落去咧，可能個關係因為咁樣而好似個感覺上啊，表面上又會好啲啊，所以我都期待緊啦，或者我用呢一個即係咁樣嘅角度去分析咧，可能嚟緊會有一個時期係會 break 咗呢一刻呢一個咁恐慌嘅時間，或者係一個咁 worst case 嘅時間咧，可能會因為呢一樣嘢而同國家之間慢慢可能修復到呢個關係，同埋嗰個關稅會慢慢再調低咯。嗯。係啦，嗯會唔會都合理咧？呢個其實都係特朗普即係過往嘅一個作風啦，即係例如其實佢而家有個時間點㗎嘛，即係好似4月，即係啱啱公佈完啦，跟住落幾日之後嘅， 4月9啦， 4月9咁係嗱過往佢咧係會 delay 嘅，即係正常又會將嗰個日子會再改啦，會再 pending 啦，但係今次唔知會唔會啦。佢通常 pending 係幾時 pending？即係臨出去先 pending。好跳㗎，即係咁佢有機會轉。咁其實而家成個市咧，即係美股啦，其實 exactly 就係18年嘅港股嚇。嗰陣時港股咧嗰個圖形咧都係類似呢啲嘅，即係不斷穿頂再穿底。咁就係因為點解會即係點解會反彈咧？就係因為當時又係話加，又話唔加嘛，或者將個稅率係即係有啲調整啦。咁啊，即係經常性係瘋狂 AV 啦 pattern 上就咁啊，而家其實美股咧就好正正就係行緊即係18年嗰個 pattern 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我都唔，其實我即係我估啦，嗱，例如睇下即係之前市場預期10%到20%，其實都係估錯晒嘅，即係其實都真係好難估到特朗普下一步做啲咩嘅，咁所以我諗啊，即係今年第一季咧應該都係過往可能3年啊，最難嘅一個季度。22年都冇咁難，因為22年咧，22年係得一個就係通脹啊嘛。佢加息咪就群隊咯，係啊，係啦，即係好直接嘅。咁但係呢一種走勢咧，就真係要去翻咧，即係18、19年嗰陣時候。嗯，係所以咧，即係我哋成日咧都又賣廣告啦，人工智能創造三部曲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用 AI 啦，或者我哋投資個目標咧，其實最想咧係做到啲咩效果咧？就係幫大家去建立到一個健康啦，同埋一個正確嘅交易習慣啦，係咪？咁第二咧就係點樣可以幫大家咧嗰條 P&L 係有一個非常之 smooth 嘅一個上升，係咪？好似一個健康嘅股市小回大漲啦。咁點樣可以做到啲咁嘅效果咧？就係咧，盡量都避開一啲賭業績啊，係咪？即係可能賭特朗普呢個嘅關稅嘅公佈啊，可能賭一啲好大型嘅一啲議息會議啊等等咧。咁呢啲咧，我哋都盡量係咪？因為估唔到嘛，成日我哋都話特朗普講咩咧，其實我哋係分析唔到嘅，同埋華爾街都分析唔到，係咪先會有啲咁大嘅一啲上落？咁我哋即係作為一個散戶係嘛，憑咩會覺得誒，我哋係可以估到佢心入邊諗咩咧？估到佢一陣出嚟講啲咩咧？咁所以咧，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想以一個安全係嘛一個 smooth 嘅一個上升累積你嘅財富咧，咁啊即係快啲過嚟了解下，究竟有啲咩時間係可以做投資，有啲咩時間盡量去避免，或者有啲咩嘅股票啊，其實可能係一啲好嘅機會嘅時候可以捕捉到一啲強勢股咧。咁呢啲咧都係我哋絕對係會好 focus 咧去會同大家分享嘅一啲嘅知識嚟嘅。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有興趣咧，記得喺下邊留言啦。咁我哋又交翻個台俾阿 TK 先。你話準備有咩操作啊？問下呢個。呢個操作呢個肯定係唔操作。哦，唔係喎，其實近排真係好少操作喎。係啊，因為我睇唔透咯。係啊，咁我覺得如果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從上呢一個 technical 嘅 set up 啦，咁我都留意到其實有啲 set 好似都有啲直情起革命嘅。不過都係今日我睇到嘅啫。第一就係即係譬如而家特朗普咧，佢話要咧 bring 呢個manufacturing to America 啊嘛。咁我就留意到可能即係一啲嘅天然氣嘅公司啦。又或者有一個，我覺得之前我冇睇過，係一個廢物處理 waste management 嘅公司，佢哋啲 set up 都幾好。咁啊有2個 ticker 啦，等我一陣。第一個就係WM。哦，WM。係啦，WM。佢真係叫 waste management 喎。好似真係叫 waste management。呢隻我以前炒過，N 年前。係嘛？
第二隻就係叫做 RSG 啦，Republic Services，哇個名都好共和黨啊，係啊 RSG ，Republic Services 啊嘛，共和黨 Republic 嘅嘛，係啦，咁就係咯，我留意到同埋一啲嘅天然氣公司啦，例如一隻叫做先等我陣 LNG 啊，買 LNG 其實佢有出口嘅業務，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冇咁純粹嘅呢一隻。mix 死係啊，因為佢有其實有LNG 個業務咧，其實就係佢喺 Louisiana 咧，佢有個碼頭咧，就係出口一啲嘅 LNG，即係一啲進出口嘅一啲嘅液化天然氣啦。咁呢一個其實係牽涉到即係同其他國家進出口貿易嘅一啲嘅業務啦。所以呢一個我覺得相對嚟講，即係我可能就特登去揾一啲係淨係喺美國國內而冇涉及任何進出口業務嘅公司咯。EQT 啦、AR 啦、EXE 啦，咁呢三間我都覺得係相對嚟講，佢哋都係冇牽涉到 EQT 有咩喎？EQT、AR 同埋。不過我而家暫時見佢嘅盤前嘅都係跌嘅，所以就係咯。我見到其實個 technical setup 相對嚟講比較好。金我覺得唔使講啦，金其實都唔需要我哋講。係係啊，金我覺得係全球人都知道應該係要買金㗎啦，呢啲係。OK 嗱，咁咧即係我就見到呢啲可能會唔會就係 focus 翻喺本土業務嘅嗰啲係真係有一啲相對嚟講係有啲嘅 set up 咯。即係如果我哋覺得今年嘅市有少少似18年或者22年嘅話，咁其實22年最 outperform 個市場嘅就係炒嗰陣時就係炒滯脹啊嘛，就係一啲嘅商品相關嘅一啲行業，佢哋係會比較強。嗯，係啊，但係點解我冇話揀一啲銅啊啲咧？因為銅其實都係個銅啊鋁啊。又或者係呢一個鋼鐵啊，其實都係喺嗰個關稅嗰個列表嗰度。係都係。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就同22年有啲唔同啦。呢啲嘅即係所謂嘅金屬股。嗱咁咧，如果你話睇指數咧，其實嗯，都危險嘅，因為之前咧我哋睇呢啲位置係唔可以穿噶嘛，咁係其實都已經穿咗啦。咁啊穿咗嘅話咧，咁啊即係雖然而家盤前咧，即係好似 hold 到㗎。好似 hold 到咁啦，咁但係係我只覺得咧都係難危乎啦。即係我覺得第一樣嘢咧都係要避開翻啲tech 股先嘅，因為即係特別大嗰啲咧，即係全球都有生意啦。而家就係唔知會唔會有一個報復式嘅行為啊嘛，咁啊係咁啊，同埋嗰啲都係啲比較高 beta 嘅股票咧，一定會比較市會喐得比較多啲嘅。咁其實嗰啲股票咧，其實基本上係long short 都比較難做咯。但係有樣嘢留意啦。雖然咧，即係而家拍緊嘅呢一刻咧，咁啊期貨都穿咗啦，好似守到。但如果咧，即係今晚咧，即係冇再跌穿咧，反而會再喺3月中呢低位咧再盤整咧，咁其實我就覺得真係未必係咁差。有機會可能反映咗，但係當然築底同係咪真係會有一個即刻升上行嘅趨勢啦？當然唔一定係即刻發生啦。咁但係我覺得喺呢啲市場裏面咧，其實有啲都會 scan 到嘅，例如啱先 A 哥講嗰啲嘅。WM 啊，能源股啊，有少數股票咧，其實都係冇跟個市跌太多嘅。咁啊，例如可能炒金啦，係咪今日最簡單啦，GLD 係啊，啦，係今日最簡咪？單。咁啊，比較多同學都 scan 到嗰隻咧，就 WPM 啦。咁呢啲其實就即係冇乜點跟個市去跌啦，呢段時間係咪？咁所以呢啲都係即係偏強嘅股票啦。咁但係話係咪一定要做咧？咁啊都可以選擇啦，即係我覺得呢個而家呢個市況的確係極難嘅，即係冇嘢可以計算到，即係全球咁多分析員都估唔到個關稅會加幾多，係咪先？嗯，咁啊，即係冇必要好似 Angel 咁講啦，係嘛？喺一個超大風浪嘅環境裡面，你去證明同埋自己金我覺得有出業績啊嘛，最差嘅就係佢真係升得太勁咯。係即係有啲延伸啊，所謂即係其實呢個情況咧，我睇翻咪其實咪同53至55蚊樓上嘅小米有啲似咯。但係嗰陣時，嚇我記得嗰陣時個系統咧個股價又係離個 BP 好遠啦，又係一路都 keep 住一個 up trend 啦。亦都嗰陣時其實基本上去到嗰啲位係冇乜任何 bad news 嘅，哇！啲車賣得好勁啊！雷軍每一次嘅微博發表講話都係會好引人注目啊咁樣樣。咁但係就有陣時佢跌就唔需要太多原因，就係因為升得太多，就會有好多獲利嘅壓力咁樣樣咯。其實金而家呢刻都冇破頂，破完頂都即刻回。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喺而家呢一個刻咧，咁可能我就會有少少唔同睇法，我就未必會再即係會參與金啦。因為我覺得呢啲應該都係啲好 profit taking 嘅一啲好好嘅位置嚟嘅，呢啲係。係，其實最驚咩咧？實有樣嘢你都盤前問啦，係咪？
就係美股嘅引伸波幅高唔高啊嘛？高最大鑊就係唔高啊！我最驚係啲咩咧？就係、呢個就係 TK 2月初對美股判斷一個最大嘅原因。我嗰時講一堆 fundamental，佢就話最 support 你呢啲 fundamental 嘅原因就係而家個波好低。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好係啊，呢啲係一啲即係經驗嘅。其實最乸驚係咩咧？我就驚係金都跌，即係全部一齊跌，即係金跌啦，然之後即係冚唪唥 take profit 咯，冚唪唥升 profit，即係一次過加全部變 cash 可以同大家咧講下咧咩叫個窩高唔高，低唔低咧？哦嗱，其實咧即係如果你係炒期權啦、炒衍生工具啦、窩輪牛熊證咧，咁有一個 terms 都重要嘅，咁就係叫引伸波幅啦。咁實質個引伸波幅咧就係、去定價，係一個定價嘅指標嚟嘅，即係喂嗰個期權貴唔貴啊？其中一個好大因素咧就嚟自於個引伸波幅。嗯咁點解而家個引伸波幅唔高咧？因為之前第一段咧，即係由2月尾嗰個跌落咧，嗰段係急嘅。嗰段急跌嘅時候咧，可能好多人都預期唔到咧，咁啊個窩就抽到好高啦。咁但係喺3月頭盤整呢段時間咧，整體個窩都低咗好多。簡單嚟講咧，即係市場預期嗰個波幅唔係好夠高，即係即係市場嘅預期佢係會更加大波幅嘅。得個波幅低咗，低咗。咁啊所以咧整體咧，可能而家去做 long call 啊 long put 咧，嗰個成本會平咗啲啦。咁都反映緊啲咩咧？即係我自己點解覺得個窩有機會再抽高咧？就係有機會市場低估咗個風險。就係因為其實你如果個窩低咗咧，即係你買 long put 對沖咧，其實平咗噶嘛。咁啊，只不過而家唔知有啲咩誘因要再急跌啫。但係真係唔知估唔到，即係跌嘅時候係估唔到嘅。咁啊第一啦，就嗰個窩低咗好多啦。咁因為如果個窩抽到好高咧，就好多人會投機噶嘛。即係咁好多時都係個市場會反轉嘅地方啦。而家就係唔高回咗好多。咁啊變相就做 long call long put 咧划算嘅。咁啊最差嘅情況係啲咩？就係啱先都擔心啦。喂，如果即係而家個個都覺得金係避險啊嘛，係嘛？金破緊頂咁買金啊嘛，但係金都有機會 extend 到某個位，即係個個都有貨，咁仲要 take profit 咧，係咪？咁如果你有金回美股升咧，好蛇嘅。但係我係講緊咧，最擔心係咩咧？金回美股都跌，個窩抽高，咁就仆街啦。咁就會有啲好大恐慌咯。我見而家其實咧，暫時盤前唯一一個比較走強嘅明顯資產咧，其實 yen 咯，係好明顯，即係見到你，譬如你見到嗰個日元對美金啦，其實我諗自從喺特朗普大概12個鐘頭之前講完嘢之後咧，其實已經升咗差唔多1.7、1.8%。其實對於一個貨幣嚟講係好多。即係一個國家嘅貨幣可以喺一日有1.8%。睇嚟有好多嗰啲自動買賣程式嗰啲有 yen。同埋可能因為呢個即係呢啲我諗係涉及一啲好宏觀，但係呢啲都超出咗我嘅能力範圍啦。但係我覺得起碼而家呢一刻市場係對 yen 係一個避險嘅一個貨幣，呢一個功用，我覺得都係幾明。喂，日本避險我哋要去日本避險。去日本咧避咗股市嘅險咧，但係我哋身陷險境，真係唔代表日係啦。係如果再跌真係仆街啊！唔係講笑啊！呢度跌多波去翻呢啲位啊，納指去翻舊年8月嗰啲。因為其實標普我見不嬲都係好似係咪5500係一個 support 啦。咁啊睇翻啲人可能對於即係其實5500點咧已經係一個即係對於嗰個估值啊，即係佢已經係我諗係去翻。如果當美國係冇 recession 嘅話咧，其實呢個已經係等於20倍嘅估值，即係比起大概兩個之前22倍係好高啦。咁但係如果佢再跌，你再 plug 一個因為通常咧係好衰嘅。當你呢個市跌咧，啲人就會吸埋個盈利預測，咁啊再吸埋你個估值個水平，咁咪會屌你尾，即係一個死亡螺旋，越跌越急啫嘛。咁啊，我都睇過咧，其實如果你話要去俾翻一個低啲嘅估值俾美股同埋美股嗰個 EPS，當佢可能即係美國會有進入一個輕度嘅衰退啦。其實美股嘅標準500指數咧係可以去到4600至4800嗰啲水平嘅。咁當然係聽落㗎，但係我自己覺得，因為過去嗰2年咧，我哋成日覺得會唔會一講呢啲咧，通常個市係反轉啦。呢一個係建基於咧你個盈利預測嗰個假設唔需要 cut 咯。即係過去2年其實真係冇 cut，因為你係有 AI 呢個宏大嘅敘事啊嘛。咁但係而家 AI 開始有啲嘅放緩啦。第二嘅就係 AI 嘅領頭人就係呢一個神奇7雄咧，其實佢哋嗰個盈利增長真係有機會會放緩咁啊，因為呢個其實係同全球嘅 econ 個 growth 係好大嘅關係啊嘛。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有機會，如果個窩要收嘅話，一筆跌可能真係會跌得好急咯。
嗯，係會跌得好急，即係可能會唔會出現係咪真係2022年應該係咪6至8月嗰時？我唔記得係咪嗰陣時嗰個情況係定2022年二零二二年6月8淨係二季度咧？我有啲遺忘咗啦。2022年，邊個2022年呢度二零二二年。6月啊？會唔會係呢啲咯？即係會唔會係咁樣跌落？哇！呢啲其實真係玩死人。去到10月先見底啊嘛。嗰陣時我記得10月點解見底咧？就係、因為嗰個 CPI 終於冇再係咁升啦。屌而家我驚呢一段啊！啊，傾呢樣都好啊，幾日啫嘛，淨係呢個係周線嚟㗎。呢個梗係唔係周線一日先？你周線少，周線我話周線咁咪世界末日咯，真係世界。周線食跌成個月咁樣 gap 單，同呢個咩？從疫情嗰時都係。係啊，喂，咁啊幾好啊，幾日啫，咁你幾日唔話陣痛啊，係啊，陣痛啊，幾日啫，係啊，係嗯咁啊，睇下點咯。係啦，OK，港股有冇嘢講啊？都真係跟美股嘅冇咩講。係咁啊，好啦，咁啊，港股冇咩講啊嘛，大家就真係喺風高浪急就唔好測試自己嘅滑浪嘅技巧啦。技巧咁啊，引用翻啊 TK 今日開始嗰個笑話啦，係咪？今日希望我哋三個着白色衫啊，咁啊嚟緊個股市都300冇事，咁啊大家都可呢度啊以。 三日冇事。結果呢個300冇事之後咧，而家跌到一破一碌啦。咁所以就有啲咩咧，我哋就呢個禮拜 keep 住俾大家。咁啊，下個星期四咧，再同大家一次再去睇下個市會唔會有啲咩好翻啦，同埋係有啲咩機會咧可以再參與其中。咁所以大家如果再即係對於我哋嘅人工智能創富三部曲點樣去透過我哋嘅 AI 系統同埋呢個課程咧，可以令到你嗰個嘅投資嘅回報啦，可以慢慢咁樣去累積啦，同埋上升咧。咁啊，記得下邊留言，咁我哋會有專人咧去聯絡你噶啦。咁今日嚟到呢度，拜拜。呢個係咪我哋嘅 signature？